一開始攞24，一開始30到呢度，黐孖筋。今日主打一個營養師裝扮，皮膚綠咗一個。我其實唔中意攞背包嘅人。我琴日有條嗰啲靈魂道咧，前面有一個，仲有。Awesome！ 呢個信號已經9分鐘好耐，已經全沒啦。佢由個大圈9到而家都得返嗰幾條嘢，佢出現咁牛逼嘅好頭，兩個紅人不得已，所以他們都差過人啦，這兩個紅人。學校唔係喺 P6入去學校打，學校打完又周圍走去打。We're the best. Excellent work. 最少你唔會殺你，點解呢？諗起冇條友，你仲未死？呢度近呢度，頭先我喺度發現咗我啦。我本來睇唔到佢就嚟咗我先嘅，點解睇到突然間後面有腳步，所以打返佢啦。完美兩殺啦！見到冇兩包，我見到嗰度仲有人啦。之後聽到槍聲，咁我驚俾人搶人頭，我衝過去，點知前面有一個，將個前面位置攞把 AK 出嚟手 ，OK 搞掂，再封啲百萬貼包。我本來喺正前方，不如係點知我睇唔到條友，點解時刻唔封唔應嘅？我攞把 AK， 點知其實嗰個係車嚟。係唔知係車嚟，黐線！做乜嘢用英眼時睇到？真係唔英就我打埋。我分享下我嘅靈魂道係點樣俾大家分享下俾大家睇。MVP， 哇一個圖。哇！一大堆金牌之類啊，3955傷害。我咁唔可以點樣計？我點課金？因為係主打個平民裝扮，靈魂道。我先俾大家睇普通啦，我唔俾大家睇圖我衣住，就係咁啦。
我通常都用4倍，所以因為4倍好似勁得勁多。呢個都係鏡頭靈敏度就係25啦。關閉獨立設定，我開獨立設定，sorry。然之後呢度165，呢度又係165。其他唔好睇其他我冇點嚟到睇4倍好啦。其他背景會較開啟瞄準鏡。睇大家唔好睇咩賽季高手嗰啲，啲賽季高手咧唔知點壓嘅，有啲問題唔知點壓嘅，所以大家唔好理啲賽季高手。咩低中高啊，唔知乜啲咩嚟，咩使用最多唔知乜鬼嚟，壓唔到啊！置頂最好，跟我呢個啦，中意嘅話。呢個唔符合就喺條片呢個下面留言，開個調教靈敏度教學，係咯，拜拜。